今日終於落雪啦！今日係我哋旅程最後一日，聽晚就走啦。我哋今日咧嘅行程就係上雪山。咁去邊個雪山我都唔知，因為啲朋友帶我哋去。但我哋唔會去 Whistler，因為太遠啦。同埋其實我哋已經感受到落雪啦，好鬼靚啊！不過你叫我日日咁凍咧，我真係唔掂，因為着到隻粽咁好唔方便。但係確實咧，如果嚟旅遊有咁浪漫嘅雪咧，真係想唱翻首《雪之華》。其實唔係好凍㗎咋，不過你睇下有吹出嚟有氣嘅。你睇下嗰度好靚咧，成條鐵路已經係雪。你睇下嗰啲車嗰啲頂咧，哇！如果你買啲個靚車咧，然後咧上面係咁都幾傷，因為好污糟其實，一融雪就好污糟。所以其實呢度咧比較少靚車係有佢嘅原因嘅。我而家嚟到溫哥華嘅 downtown 咧，咁咧今日咧就其實咧就有少少毛雪，即係落雪嘅。咁我哋而家咧揾早餐食，我哋行下。其實有間 Pacific Coffee 咧，我哋可以食少少多士，然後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就上雪山，之前佢哋話有個好正嘅 burger 介紹，所以唔好食咁飽。但係我確實咧又想食少少嘢喎。如果呢度有啲西式嘅早餐咧就正。哇 Burger King 啊！聽講呢度 Burger King 好好食㗎，真係要試下。哇！冇人得個黑鬼啊！但係我哋一陣間去食嗰個好正嘅 burger，不過我又想食。我哋一人一半好嘛？一人一半好嘛？For Whopper, do you have a smaller one? Just one size. Whopper. Whopper Junior? Yeah. Just one? Yeah, just one. And that's all? Yeah, that's all. 471. Okay. Bacon king combo with the mozzarella sticks? 我哋唔好買嘢，唔好買咁多。哇！佢有 Junior，即係細啲嘅。今日咧，我哋咧就約咗去食一個 burger 嘅喺 North Van 喺北溫。咁但係咧，我路經咧喺 downtown 咧見到有間 Burger King 喎，咁我梗係唔可以放過啦。但我又驚食得太飽，一陣間食唔到嗰個 burger 喎。所以咧，this is the burger before burger，所以我叫咗個 Junior 細嘅 Whopper。佢哋話呢度嘅 Burger King 好好食嘅。哇！真係好細，兩啖冇咗。香港冇啲咁細喎。哇！好味喎，佢真係好食喎。我覺得生細番茄 size 非常好，即係你又唔使食太大個，但係你又食到喎。而家我哋登船啦，架船到咗啦，呢個就係 Sea Bus 啦，咁就去 North Van，即係北溫哥華，咁就係大概10零分鐘船程。你知唔知我一入到呢架船諗起咩啊？我諗起咁樣啊，這感覺又上演，令人懷念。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Lonsdale 嘅碼頭嘅 Sea Bus Terminal，咁而家咧就去揾一間叫 Tap and Barrel 嘅，聽講係好好食嘅 burger。哇！揾到啦 Tap and Barrel，我哋入去啊，好似好靚咁啊！哇！我見到阿德啊！嗨！哇！終於揾到咯喎！
呢度好靚喎。阿 Dan 呢度嘅吉他手彈得好好。哦，yeah And Athena Athena，唱歌好好聽。哦，咁咧一齊玩下，有陣時呢邊有啲一齊玩啦我哋有啲錄音嘢我會揾佢，哦或者 show 嗰啲。我要多謝佢，因為佢曾經何時頒咗個獎俾我前。我頒個獎俾你，係啊幾時啊？ SQ 舊年啊，last year。哦，係咪就係創作創作比賽？喂，恭喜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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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你係參賽者，係啊你係冠軍啊？多謝你啊！應該幾好聽嘅。我記得呢度係咪叫咩啊 ？Tap and Barrel 啊，我哋好多人喺度食嘢啦。阿 Ken 介紹嘅呢度嘅 burger 最出名，the most famous burger here is this one。PB&J Can you introduce what？ Give me introduce what's in it. peanut butter, chipotle 同埋咩啊？係咁咯。我哋 Peanut butter 最緊要。呢個係 truffle and onion ring，我為咗試晒嘅兩個 burger 咧，我哋 cut in half，每人食一半。希望中意。 And then the pizza, my first pizza in Canada this time。OK。唔知邊咯。 OK，我而家試下呢個 PBJ。My seven。個 sauce 好味喎，個 sauce 真係最主要係個嗱，佢 sauce 同個肉好食，但我嫌佢個包唔夠 bake，可以好少少四盞燈。好，我哋已經嚟到呢度叫 Seymour 啦。嗱，你大家睇下，真係好似喺雪櫃裏面咁。我哋而家呢度真係好靚，好靚。但係咧，我着到隻劇咁，我而家先知道咩叫着到隻劇咁。淨係着呢套嘢都着咗10幾20分鐘。咁咧，我哋一陣間就會行上雪山。我哋嘅團長徐繼忠先生 ，Yeah，let's go。我想問下，而家嘅溫度係幾多度啊？-1度啊 ？OK， 我覺得有一晚打完邊爐仲凍過呢度而家嘅。即係用呢個行得快，會行快啲㗎。有冇啲電動一撳嘅啫向前行？輪椅啊！下次帶個輪椅上嚟。哦，下次帶咩話？你去呢邊喎？帶輪椅上嚟。一個街喎，一條著一隻玩一隻喎。因為呢啲真係跣過，小心。嗰啲落樓梯係鄉下其實行到，但係好似頭先好行啲喎。